夜晚11點半，麥兜去咗警署度報案。去到門口嘅時候，警察就問啦：咁夜啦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麥兜就拎住杯凍檸茶，好眼瞓咁望住前面就講啦：我想報失啊！報咩失啊？我報失瞓覺嘅能力咯。警察拗晒頭，再講：你話咩啊？我幾晚都瞓唔着啊！明明熄晒燈，數綿羊，播住 YouTube 嘅深夜鋼琴輕音樂，催眠專用，都冇用啊！但係我一合埋眼就諗起佢啦。警察本來好想笑嘅，就望住麥兜個樣，又笑唔出。你揾咗佢未啊？有，但後來佢冇再覆我啦。佢應該失蹤咗啦。警察就嘆咗口氣：失眠我哋查唔到㗎喎，但係如果你真係攰，我畀你入邊坐一陣啦。不過冷氣都幾凍㗎。麥兜就笑咗一笑，就入咗去警署入邊，坐低一張膠凳，抱住佢攬住咗個背囊，挨住個牆邊，雙眼紅紅咁，慢慢就瞓着咗啦。隔籬個警員就問佢啦：佢咩事啊？佢話失戀。之後個警員就講啦：唉，呢啲案破唔到㗎喎。